戲劇理論家馬丁艾斯林喺佢嘅著作《荒誕派戲劇》入邊提到，薛可夫的作品中已經蘊含了荒誕派的杯牙，因為他揭示了人類語言和行為背後的空虛。而好多荒誕派嘅戲劇作品都真係同薛可夫嘅戲劇作品有異曲同工之妙。其中兩位都係諾貝爾文學獎嘅得主，佢哋就係等待果陀嘅塞繆爾貝克特同埋背叛、回鄉、時光嘅劇作家哈羅德品特。薛可夫喺佢嘅劇作入邊探討生存嘅孤獨同埋冇意義，而貝克特更加將佢人物嘅荒謬放大。等待果陀嘅人物一直無所事事，等緊所謂果陀嘅出現。而喺品特嘅作品入邊，我哋更加可以見到薛可夫嘅劇作特色，例如係停頓、潛台詞、自言自語。佢嘅作品同薛可夫嘅作品都係一樣，佢哋都係仔細觀察人類生存嘅處境。